啦。係啊。喂？今個禮拜六係咪同我打羽毛球啊？唔得啊！今個星期六約咗個網友做佢 part time model， 錢都收咗㗎啦。不過佢話如果肯轉 location 去酒店影嘅話，會俾多1倍價錢我啊。不過佢講明要着3點式啊，我死都唔制啦。點知佢就要挾我，話我收咗佢錢，同埋有晒 MSN 嘅對話記錄，唔做要告我毀約啊。不如你快啲同媽咪講啦。前世未俾佢鬧過咩？佢都唔知我做 part time model 嘅。遇到呢啲情形，媽咪可以點做呢？媽咪可以主動問下個女係咪發生咗啲事，鼓勵佢講出嚟一齊商量下，唔使表現得太過緊張，更加唔好未講就先鬧個女瞞住你做呢啲嘢喎。如果唔係，佢可能就唔敢講出嚟㗎啦。如果個女真係受到威脅，應該要考慮報警，或者可以揾社工幫手㗎。一家人有商有量，冇嘢係解決唔到嘅。